清潔同埋消毒工作咗。咁之前一收到今晚嗰個主題嘅時候，咁啊死啦！我自己本身咧都唔中意做運動嘅，咁有啲咩嘢可以分享到咧？咁好在咧，咁啊早幾日咁我哋自己團體裏邊咧，咁就搞咗一個運動日，咁我話第一時間即刻報名參加啦。咁啊又因為有我哋一個長跑嘅女神做我哋個教練，教我哋而家時下好流行嘅一個超慢跑啊，咁啊所以我就報名參加咗啦。咁點知一開始未夠5分鐘咧，我已經係滿頭大汗啦。咁啊繼續咧10分鐘到咧，我已經係開始抽筋啦。咁點算好咧？啊，咁啊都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就慢慢自己舒緩翻啦。咁啊繼續咗。咁啊希望可以吸收多啲嘅經驗啊，咁可以分享到一啲咁嘅運動知識啊。咁但係就話過往我自己有好多嘅瘦身比賽啊，我都會參加嘅。咁我唔係靠運動，係靠啲咩咧？啊，咁啊因為我哋大多美有好多啲瘦身嘅產品啦，咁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啦。咁啊我哋咁都要配合到少少嘅運動㗎。咁我就諗啦，咁有啲咩嘢又簡單又容易做，而又動作唔難嘅咧？咁啊唯有做一個叫做銅板支撐啦。咁啊最初咁啊由2分鐘開始啦，每一日咁啊做2分鐘嘅好簡單嘅咁嘅運動啦。咁啊慢慢俾自己一啲少少嘅挑戰啦，每日加10秒，每日加10秒咁樣。咁啊堅持咗落嚟咧，就慢慢1個月度咧，咁啊可以。我最長咧最叻咧就可以做到支撐到咧有5分鐘㗎。咁你唔好睇少呢一個咁簡單嘅運動啊，其實係對我哋鍛鍊我哋嗰個核心肌肉咧都好咩嘅。我都曾經試過練到有少少嘅腹肌出嚟嘅。啊，咁講翻瘦身啦，咁我哋都係公司裏邊咧有好多嘅產品。尤其是咧，咁我哋呢一隻嘅輕享代餐粉啊，咁我哋而家喺香港嘅官網裏邊咧，我哋有4種味道啊，有芝麻味啦，亦都有牛油果味啦，同埋呢個芒果西柚啦，另外最新嗰個係叫做紅棗桂圓味啊，咁4種味道咧都好好味嘅啊，咁啊〜個人喜好啦，睇下你中意邊一種都啊。因為計落去咧，咁就268蚊一盒，一盒裏邊有14包，咁圍起上嚟咧都係19個幾，唔使20蚊一包，咁亦都可以代替到一餐嘅lunch 啦、dinner 啦，或者係早餐啊咁樣咯。啊，咁啊比起出邊你食個雙餸飯啊，或者係燒米飯啊，仲平過佢哋。咁一包裏邊咧，咁啊已經係包含咗有22個 gram 嘅蛋白質，同埋有膳食纖維，仲有係好多嘅維生素啦、礦物質啦啊。咁因為佢係絕冇任何嘅人造色素同埋添加劑嘅啊，咁所以就非常之安全，非常之好。而且佢好簡單啦，咁啊直接加水入去，搖勻咗佢，咁就得㗎啦。咁啊，以前咧就我哋又要用凍水啊，又要滾水啊，咁樣溝嚟溝去咁樣，因為你太熱嘅，咁啊可能會驚破壞咗裏邊嗰個營養成分啦。咁啊而家好好啦，因為我哋有咗個水機之後咧，咁你只要調校到55度，200ml水，一撳開咗，佢自動咁樣滿咗，咁就好方便啦。咁除咗呢個輕享咁嘅，我哋喺個 Gmall 裏邊咧，亦都有個我哋個 Body Shake 嘅2.0啊。咁啊，裏邊咧亦都有好多種其他嘅唔同味道啦，又有穀物味啊、果可啊，同埋我最中意嘅綠茶味道啊。咁啊如果你配合埋用個攪拌機去攪咧，係非常之嗰個質感咧好滑溜，好好食嘅啊。咁啊講開食物之外，我諗啱啱過咗個春節，我諗大家最多經常食到嘅係啲咩？
年糕啦、蘿蔔糕啊。咁你哋食年糕、蘿蔔糕嘅時候會配啲咩嘅飲品㗎？有啲人你中意咧就配啤酒啊、可樂啊或者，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咧就配茶啦。咁茶你哋講開茶咧，我有一個朋友咧，佢好中意飲茶嘅。佢屋企裏邊咧好多種唔同嘅茶葉啦、茶具啦，佢好齊全嘅。咁但係佢自己就話下晝2點之後咧就唔好同我飲茶啦，因為咧佢驚嗰晚咧就成晚都唔使瞓噶啦。我哋都知道啦，茶裏邊咧就有咖啡因啦，令到我哋提神啦，或者係有啲人體質唔好嘅時候咧，就可能會影響佢嗰個睡眠質素嘅。咁但係就話我哋大多美嘅普洱茶粉咧，佢因為咧採用自雲南高山嘅大葉普洱茶葉係頂級嗰隻喎。因為你越高級嘅茶葉咧，佢嗰個咖啡因成分咧個含量咧就越低嘅。咁而且咧咁經過我哋嗰個技術啦，咁將嗰啲茶唔好嘅成分我哋剔走咗啦，咁留翻個，因為咧一條嘅普洱茶粉裏邊咧已經佢裏邊嘅活食子酸啦，同埋嗰個茶多酚咧，已經係等於你34杯嘅普洱茶啦。平時唔好講話34杯啦，你飲3杯啊，我相信咧你嗰晚咧都眼光光等天光噶啦。咁睇下你哋大家對於我哋今晚所分享嘅產品咧有啲咩嘅意見或者係點樣咧？咁可以揾翻你嘅介紹人啦。咁今晚我分享到係咁多啦。交翻俾主持人。